細個嗰時唔理解點解阿爸阿媽會中意食魚頭嘅，家下大個先知原來魚頭先係寶啊！尤其係呢味豉汁蒸魚頭，豉香濃郁，鮮香嫩滑，想要蒸到佢唔腥又唔瀉水，都係有啲技巧噶。中意嘅姊妹們收藏起身，慢慢睇啦。呢個係送魚頭嘛？係全部送頭，全部送頭。幾錢？點賣嘅15。整一隻嚟啊！要呢隻。叫市場老闆娘幫手處理好嘅魚頭，記得交代佢幫你搣走啲牙齒喎，佢腥味好重噶。加返2大匙羹嘅鹽啦，將佢撈均勻，揸走啲血水，跟住用清水反覆多沖洗幾次，咁樣啲腥味就會去得七七八八噶啦。洗乾淨嘅魚頭好關鍵嘅一步，一定要陰乾水分。如果唔係，一陣間蒸出嚟會水漏漏不特止，仲冇咁容易入味噶。跟住嚟調返個醬汁，薑蓉、蒜蓉、少少胡椒粉，中意食辣嘅可以加返幾粒辣椒圈。跟住俾2到3匙羹嘅豉汁醬。呢個豉汁醬之前整豆豉鴨嗰陣時同你哋分享過噶啦，佢嘅配料表好乾淨，比起就咁樣用豆豉呢，佢會香口好多噶。平時用嚟蒸排骨啊、炆肉啊都好好食。淋返圈薄鹽3抽啦，將佢哋全部撈均勻，倒返入陰乾水分嘅魚頭度，加返2大匙羹嘅生粉，1圈料酒去腥，少少花生油，全部撈均勻之後，熱佢5到10分鐘，跟住擺入蒸盤度，要盡量將佢攤平攤薄喎，咁樣先會熟得均勻噶。熱味嗰陣時啲醬汁都唔好嘥，一齊倒埋落嚟。水滾上鑊開始計時，全程大火蒸佢8分鐘到。魚頭好容易熟噶，你千祈唔好蒸太耐啊！如果唔係，一陣間夾都夾唔起身噶啦。蒸好之後，揼返啲蔥花點綴增香，咁樣蒸出嚟嘅魚頭嫩滑得嚟，豉香濃郁，非常之好送飯。煮呢味餸記得要煲多2粒米啊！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〜